爆炸遊戲啦！你一重炸蝦儲幾多呢啲水晶？我呢啲一爆起嚟肯定成個村莊都冇啊！其實可能我試過俾佢爆親啦，飛上天啊！真係飛上一陣咧，我哋試下爆嗰陣時咧，我會炸去邊？但總之夠多炸彈先。要放加下旁邊啲炸彈啦，但小心啲喎，唔好整爛周圍，唔好整到嗰個，唔好撳到，一撳到即刻爆炸呢個。呢個好狠嘅，呢個唔使點嘅呢個，一撳即刻爆炸。哇！係成劈嘢咁。哇！你知唔知個水晶好靚啊？不過咧，我揾劑你唔邊度睇嘅？視頻。我係咁擠，係咁擠，係咁擠，睇下我擠成咁，咁你自己擠咗幾多個？如果係我見人哋咧擠65,050個咯，因為咧佢哋想同埋佢哋整咗個炸好大，多我呢個好多咯，多我10幾倍喎我估。我其實咁樣爆炸都已經好勁啦。咦？我有一個辦法喺住喎，我首先咁樣，我可以咁樣嘛？我唔得咁樣啫。咁樣。我好緊張啊，因為前啲咧我仲撳到炸彈啊。我越撳就越危險，因為之前我一炸喺邊你知㗎啦，我又炸得唔單止飛上遠，我仲炸上好高炸得。哇！好誇張，我見到我覺得。我以撳到佢冇見唔到顏色為止，就見到一塊玻璃。大肚蜘蛛關。即係咧有 BB 嘅蜘蛛關。蜘蛛俠同蜘蛛俠生嘅 BB 咧，肯定係好難湊嘅，肯定唔係一個好嘢嚟咯。可能係嗰啲咩蜥蜴仔啊，嗰啲咩蜘蛛嗰啲同伴。蜘蛛有咩同伴呢？講蜘蛛生出嚟嗰啲 BB 冇一個好嘢嚟嘅，一係好曳咯，一係嗰啲好難湊嗰啲咯，可能係猛毒啊嗰啲咯。講蜘蛛生 BB 肯定唔會係一個好嘢嚟咯。佢有一個蜘蛛 BB 喺嗰度啦已經。肯定冇好嘢，蜘蛛俠。你睇下。蜘蛛俠生嘢肯定冇好嘢，同你講。科學係生嘅 BB 肯定冇好嘢啊！哇！前面，我好驚啲怪物行入去，我後邊咧複製啲炸彈嚟冚住先，冚住。走開！毒死蜘蛛，唔係毒死僵屍出去。你咪 ，Oh no！ 大家見唔見到大家？爆咗啊！唔小心啊！
啊！又白費功夫喎，又直接咁樣落去啊！誒，算咗呢？我唔知炸咗幾遠喎，咗去邊啊？我唔用飛行模式，直接用我哋翼啊！我用呢隻嚇，算咗呢？算咗呢？誒，呢個炸去邊啊？咗？算咗呢？哇！佢真係炸到去邊啊？我唔知。唔係，連爆炸聲都冇。我飛咗幾遠啊？究竟？哇！呢度，我呢度啦，肯定。哇！遭殃嚟。no 呢度。唉，慘喎！哇！我真係堅不。哇！啲村民咁都唔醒啊！大家幸太神啦嚇！大家，我幫佢複製一個棺材先，我估應該係炸到。我幫佢複製一個棺材先。諗下先，我送我嗰束花俾佢。菊花啦，我要送到花俾佢，因為佢已經去咗。趁佢未醒嗰陣時，拆咗周圍嗰啲嘢。我開眼瞓覺俾佢。我係舉翻葬你啊！唔好講埋呢個唔吉利説話。跟住，你知佢整乜嘅大家？講真真係幾好笑，講真。中國僵屍，你有冇要相信嗰啲謠言啊？呢係你瞓嘅床，上床瞓覺，上床瞓覺對。喂，哇！真係中國僵屍，企喺人哋嘅棺材上面。對，我手機有卡嘅。再睇新鮮嘅嘢就出嚟。完美，好完美咧！花盆，啦啦，周紅應該係企人哋嘅。
走開啊你！轉啦，走開你！轉啦，走開你哋每一個好人！轉頭有冇？你冇好人，你走開啊走開！我喺上面放一個 TNT，喺啲嘢冧啲石落嚟，就係代表感動，即係咧攞啲草花啦。醒咗啦！Oh no！屍體唔見咗，快啲揾人啊！屍體咧？條屍咧？好似係我瞓嘅喎。我有辦法啫。開啟自爆模式 ，Siri 開啟自爆模式，3、2、1。邊個啊？頭先係有人啊？睇唔睇有冇人啊？喺裏邊再，OK， 做乜？你瞓覺啊嘛 ？OK， 我真心為你複製一個真正嘅菊花。You。嗷！有冇聽？睇過遊戲3，我應該都有聽過一句。嗷！我呢種人就係善良咯。你唔覺得好善良咩？喂，人哋複製咗入去瞓你個覺啊！係咪曳啊你？唔瞓覺咁曳。大家可以整呢個，知道想整嘛？你哋應該知嘅啩。如果有睇頭先嗰一段嘅話，知唔知呢個世界上咩係人瞓嘅？呢個係有錢人嘅。食咪啲揼嘅聲。撞你！呢個係有錢人嘅床，呢個係窮人嘅床。盤點不同人的床，第一個係壞人嘅床，就係呢個壞人啊嘛，所以就係壞人嘅床。
呢就係壞人嘅床嚟嘅，好焗㗎就係、所以咧呢就係壞人嘅床咧，俾砸細。靠你啦！妹妹凍唔凍？妹妹凍唔凍啊？呢就係壞人嘅床。咁妹妹 B B 咧呢個係我訂閱者嘅床， ？B B 咧？呢係你哋嘅好床。如果係普通人嘅床咧，普通人嘅床就係咁。如果善良人嘅床就係呢個。如果係對我最好嘅訂閱者咧，就喺呢個就係、對我最好嘅訂閱者，即係咧最好嘅訂閱者啦。最好訂閱者就係呢張床，有幾大幾靚。呢個就係、呢個就係、妹妹夜晚唔食糖，知唔知？夜晚唔食糖你蛀牙，知唔知？妹妹，知唔知？妹妹，夜晚不吃糖知道嗎？會蛀牙知道嗎？知唔知啊？聽日食過麼？係咪？大家睇因為咧你冇刷牙啊嘛，咪會蛀牙係第一樣嘢喺度。係咪啊？得得會咯，你牙甩晒嘞噃。我嘅 TV 到夜晚。好唔好啊？你噶嘛，全部都係你嘅好唔好啊？你睇埋佢，聽日食好麼？好啦，你要蛀牙㗎。你要刷牙㗎。大家搞笑。好嘛，要蛀牙㗎嘛，甩晒牙一隻，甩隻，唔嗰啲牙啦。喺度。呢邊就冇牙冇你知唔知我張咩床嚟嘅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得唔得啊？聽日食啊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哇！呢個知道我真係慘咗。好不好呢？好呢？哇！勁唔勁啊？好唔好啊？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妹妹仔，呢邊啲 B B 咧？哇！大家睇。要食 B B 都唔要啦，哇！好勁啊！呢個爆炸力真係，其實都我覺得都弱嘅，其實呢種爆炸力。深深按摩加速循環。唔要佢啦。B B 都唔要啦。哇！呢度真係慘烈咯，呢度。其實我記得呢度本嚟係間屋㗎，但係咧唔見咗一間屋。哇！大家就話你誇人誇張啊，可以炸到一間屋都消失。你唔知我哋睇到咩？暫時我哋依家拜拜先啦，下次再俾你睇下咩大爆炸嗰啲好唔好？拜拜。